就看得乾嘅嘛，反正晏啲睇下會唔會去佢屋企換件衫，應該冇乜事。聽日應該唔會病，唔使擔心我。哇！佢係一個體型好似哥基，但係條尾完全唔似。我唔知佢係咩嘅狗咯。好 Q 喎！你威少定月月啊？香港玩幾耐？仲有1個月就走啦。係啦，仲有1個月就走啦。本人收到嚟。我真係唔係好識開香港嘅戶外台，我冇你哋咁勁，即係我唔係鳩行咯，我對鳩行冇出走台冇乜好大熱誠，即係我唔係好體會到鳩行嘅。我唔係好體會到鳩行嘅嗰個快樂。我開戶外台係想去一啲地方我係冇去過，然後發掘香港嘅美好。係。我初衷係咧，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啦。我初衷係咧，其實我講過好多次啦，應該有聽過。就係我發覺，當有外國人同我講話，即係同我講，喂，不如你帶我香港行下咁樣，我會答佢，喂，香港冇咩好行喎，我唔知喎，我答唔出咯。但係我覺得咁樣好，即係似為香港人咯，所以我想發掘下香港有咩美好嘅地方，咁所以我就周圍去啦。係啊，呢個係我本意咯。rather than 鳩行，我係唔係你諗下出埋去啊？同觀眾互動會嘅，但係鳩行嗰方面我唔得咯，係咯。我要好有目的性咯，或者係係咯，我要好有目的性咯。然後喂，我唔話要去年宵嘅咩？我唔記得咗添。點解會自然咁行咗過嚟嘅？咦？搭叮叮係喎。